AT 試車啊，今日試雅閣 Yulo R。點解會試呢架車咧？因為嚟緊我會試呢架嘅Honda嘅廠車啊，賽車，所以就想喺街揸呢架車個感覺先，究竟有幾大架咧，同埋係咩反應咧？因為我記得我最早揸嗰陣時，呢架車初出應該都有15至20年啦，我諗。咁啊嗰陣時咧，車隊買咗兩架啲車啦，裝咗無限嘅所有嘢落去，有避震啊、電腦啊、底膽啊。咁我感覺深刻印象就係好易操控啦，個彎亦都好好啦。大架車個起步啊，個反應就慢啲，因為可能個尾啱唔同啦。咁就跟住就冇再接觸過啦。咁因為嗰陣時覺得架車大架啦，咁而家相比而家呢個世代嘅Civic咧，完全唔同晒啊！由 FK8 到 FF5咧，越出越大架，就好似架 S 卡咁樣出到，所以呢架車你而家揸翻啲都唔覺得大架。同埋可能雅閣咧，好多人嘅family car 嚟嘅，由 CD6啦，即係雅閣嘅好早期年代啊，去到 CL1啊，或者 CL7啊，好多人都買嚟當係一個 family car 啦。甚至乎再C到再早啲四方方嘅雅閣啊，都好多人買，因為嗰陣時香港代理翻好多啲車啦，亦都好多人中意本田啦，因為覺得個操控感好直接啦，引擎反應又快啦，咁啊好多人嘅深刻印象嚟。咁我唔係我呢一代，係我對上嗰兩代嘅人咧，都好多人買雅閣呢架車嘅。好啦，而家不如去試下車先。我哋試 Honda 雅閣 Yulo R 個印象比 DC 個最大分別就係好易揸，個 corner speed 個極限好大啦，同埋好易操控啊，好中意嗰陣時都，因為冇諗過咧嗰陣時咧換一對一套無限嘅套裝避震機係冇得搞高低就係軟硬嘅，架車已經可以咁好揸嗰陣時，好驚訝，因為以前咧。買咩車翻嚟都要裝套假避震啊，有高低啊，有軟硬㗎。總言之，個避震出得好唔好咧，都要裝落去先，一定要改咗佢套避震。好耐冇喺街度聽過 VTEC 嘅聲啊，幾開心㗎！同埋雅閣 Yulo 咧，最主要咧，我最中意個雅閣咧，唔係呢一代，嗰陣時係冇 Yulo R， 亦都冇Type S 啊，任何嘅型號，係2.2引擎啦 ，H22 嘅 engine 啦，好正嗰陣時覺得嗰個樣啦，架車又好扁踢好低啦，同埋連接得到啦，但係我冇買過啊，但係我好中意，因為嗰陣時 JTCC 咧，我最記得我睇 Best Motor。佢哋安排咗法拉利315啦、GTR 啦、GTO 啦、保時捷啦、Super 嘅GT 賽車同場去競技啦。哇！佢同啲保時捷爭一邊，佢就喺雪糕牌速波，咁啊快過啲 GTR 啦，又快過啲 GTO 啦。我嗰陣時覺得好奇怪，一架2000cc NA 嘅車可以抽贏 GTR 啊，好深刻印象，好中意啊！即係再講多啲俾大家聽先，嗰個科技已經係用到好前，行得好前嘅。佢用咗19寸嘅 Link 啦，19寸嘅 Select Michelin 嘅胎啦。我哋而家 T16大隊都有18寸啦。佢個 Link 嘅螺絲行升高落啊，即係好似 GT3 啊、保時捷級卡咁樣啊，一粒螺絲嘅啫，好靚。成架車嘅底膽坐低晒啦，個底架亦都係啦，好有深刻印象。嗰陣時嗰架車係，再加上咧嗰架車嗰陣時咧，服務上佢就佢嘅 screen 嘅 gearbox 咧，支波棍唔係喺右下角，喺個頭就變好似啲揸小巴，以前嘅的士咧喺度up shift down shift， 好正啊！大家如果機會睇下，我揾啲 in 卡片俾你睇。好過癮啊！諗翻嗰陣時嗰架車好
中意嘅。我諗應該冇機會接觸到買到，但係嗰陣時咧嗰架 H22 嘅 engine 咧已經咧將生死調轉貨。以前咧嗰陣時嘅 CD6啊，好多嘅Honda 嘅車咧個死係放前邊，生係放後邊。咁嗰陣時為咗架車要更加快啦，更加配合到賽車要求嘅嘢啦，佢就將副引擎調轉擺啦。咁咧日後咧，我見出翻嗰啲FT 雅閣依架 C67啊，全部已經將啲引擎調轉晒啲位置擺放。佢好嗰陣時無限 Motorsport 係好進攻型啊，好令你如果你中意賽車人咧，會好中意佢啊。咁點解會今日試架車嘅有原因嘅？因為咧我自己對呢架車咧嗰個感覺咧興趣咧我就唔係好大嘅講真，但係咧而家揸翻落去咧其實都幾開心啦，因為有 K21嘅 engine 啦。咁嚟緊咧我哋將會試一架咧Super 2000啊 FI 嚟嘅賽車啦，就係由 JAS 同無限一手合作打造嘅Super 2000嘅賽車啦。咁佢用咗無限嘅2000cc 引擎啦，有280匹至305匹之間啦，視乎你用咩電油啦，同埋乜力啦。咁我未揸過㗎，我亦都未擁有過㗎。因為無限嘅引擎係即係比較貴啦，同埋比較難接觸啦。嗰陣時呢副計又擺過落去F3 度啦，亦都擺過Super 2000嘅車度啦。咁好期待啊，同觀眾一齊去試下，去感受下呢架車嘅感覺啦。我哋嗰陣時嗰個賽車個轉波已經用 X-Track 嘅波箱啦，咁但係咧上落檔咧係唔係 pedal shift 嘅，係用 stick 嘅支棍仔去揸。咁睇下個感覺我自己都未接觸過，因為嗰陣時真係好貴嘅。嗰陣時初出呢架車啦，我記得阿飛媽喺我對面車隊啦，咁我去睇呢架車啦，我介紹架車過嚟。佢二手買翻嚟講都要20幾萬歐羅嗰陣時，新車我記得係40萬左右啦。咁嗰陣時鬥擁有呢架車咧，我記得全世界聽翻廠講咧，整咗8架左右啦。咁你買架車啦就唔會包 engine 啦，個 engine 咧要同 Milton 去租啦。咁1年大概係12萬至14萬歐羅啦，就包晒嗰場車啦。咁佢連埋工程師啦。咁你鬥完嗰場車副 engine 就攞翻走，就唔理 engine。咁後尾就文明咗啲啦，咁連埋 engine 賣俾你啦。咁因為K21嗰陣時除咗 Super 2000嘅賽，仲有嗰陣時因為其實我公司咧都有而家都有2架嗰啲雅閣啦、C67啦。其實全世界咧佢話係得翻6架，有2架咧就喺意大利米蘭廠方嗰度，有2架就喺咗我哋度。咁2架都一架咧就喺米蘭review啦，另外最近一架咧就我哋同廠買翻啲嘢 review 翻架車啦。咁譬如佢好早已經行 freeway 嘅 suspension 啦，跟住好多底擔嘢防撞梁杯士好多嘢都冇啦，要同廠就要等一啲長啲嘅時間啦。仲有佢嗰個無限嘅 carbon 入風兜風箱，我到時影俾大家睇下。因為咧熄車前咧唔可以就咁熄車，因為咧個壓力會好大，要俾翻2個空油啦，咁抽翻真空出嚟啦，先好 off 咗引擎啦。咁如果唔係咧，個無限嗰個風箱同埋嗰個入氣批咧就好熱會爛啊！揸架車先。今朝揸架車落雨濕濕啦，嗰個濕嘅感覺好差，唔知點解。佢唔知係咪用嗰啲 R 胎咧，完全冇 grip 啊！但係架車一着咗 V 睇，我感覺好澎湃，好震撼啦！但係其實咧嗰個聲咧好大聲，同埋一個震撼感。但係其實個速度咧，如果相比而家呢個世代嘅 Tesla 咁呢個爭好遠啦，或者，但係就幾有駕駛樂趣嗰個彎嘅感覺個指向性。我見好多人都會攞依架車同啲 FD2 EP3 DC5去比較啦。話依架車慢咗又重啦。咁其實副 engine 差唔多，但係咧嗰個 compression 咧 UR 嚟使點比
FD 係11.7。咁但係個 conversion 上有少少唔同啦，但係其實最主要我諗個致命傷係個 final gear 個尾牙，因為啦依架雅閣咧其實係行4.764個尾牙啦，咁而 FD2咧係5.062啦，咁啊當然嗰個 response 嘅反應爭好遠啦，但係依架車去到5.6波個巡邏嗰個感覺咧應該會比較舒服啲啦，冇咁長啦，會平時揸日常揸 highway。真係代步都得啦，呢架車係攞嚟，所以我諗佢冇叫 cut 啦，佢唔想整到呢架車太過侵略性所以佢又冇刻意再減輕啦，即係將 recline 凳個 band 冇 big kit 嗰陣時冇俾你啦。但係如果中意揸K20嘅朋友，budget又有限咧，其實呢架車我覺得係可以選擇嘅，因為咧香港好奇怪喎。我臨試架車咧，我上28卡個網咧，我諗大家香港都會睇。呢架車由4萬蚊到8萬蚊不等啦，唔知點解平得咁陰，即係唔係平啫，即係個價值咁低啦。因為喺日本咧都賣得比較貴嘅，同埋喺馬來西亞、泰國都係喺香港為敵視全世界，喺香港呢架車係唔值錢，即係冇咁值錢啦。唔知係咪而家選擇呢架車選擇嘅配件唔多啦，譬如避震機係咪有咁多廠繼續出緊 support 緊佢啊？或者個嫌呢架車大啦，或者重啦。其實一相比下，我喺街有揸 FK8同埋成日揸 F5咧，呢架車真係好細架，啲都唔大，唔算大同而家嘅Civic房車嚟講。咁但係喺嗰個世代嘅時候，20幾30年前。呢架車梗係算大架啦，但係我對嗰陣時咧揸無限嘅套裝避震板喺架車度嘅印象好深刻嘅，因為我極限好大啦，同埋吸震力好強啦，同埋可以好 aggressive 好進攻型咁樣去揸呢架車，個避震都好 safe 又唔攣啊！咁啊而家呢架車換咗避震啦，唔知咩避震啦。就比較硬淨啲啦。咁好多謝本田代理銷售部同事啦，呢架車由佢哋借出。呢架車唔係我放嘅，因為原來喺本田做咧賣車嗰班sales 咧都好中意揸車。咁琴日咧就試完架雅閣 CL7啦，而家翻嚟公司啊咁啦。咁我自己都幾中意啊，好多回憶翻晒嚟啦。咁其實如果你中意呢架車嘅咧，budget有限，我覺得可以係一個首選，因為喺香港咧係4萬蚊至到8萬蚊二手價錢啦，我覺得幾合理。不過咧你有個心理準備喎，譬如你嘅引擎馬、波箱馬、全車嘅杯士底膽應該都要換啦，又翻咁上下年份。最壞打算咧就rebuild波箱同副偈啦。咁睇下自己budget啦。睇餸食飯啦，但係呢架車係應該係最平嘅K20嘅 VTEC 首選啊！我自己都揸人都幾中意幾開心啦！嚟緊我仲要試架賽車啦，由 JS 同 Mugen 無限一手合作打造嘅啦。嗰陣時為咗 Super 2000嘅比賽組隻車出嚟啦，咁我自己都未試過，咁嚟緊希望將來有時間啦，就攞出嚟試啦。咁拍片同大家分享下呢架車嘅感覺啦。點解會講呢架車咧？因為好多觀眾咧 IG 同 Facebook 自己揾我話想睇呢架車，講下呢架車。咁我哋就順應民意咁講呢架車同安排嘅車俾大家睇下啦。咁好期待，我自己都期待試車啦。咁希望各位觀眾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啦。subscribe 俾個 like 留下言啦，多謝你哋 ，thank you，拜拜。